今集較為罕有咁樣同大家介紹音響附件地盒啦。品牌咧係喺近年本地 Hi-Fi 界同埋 Hi-Fi 界都引起過一陣小轟動嘅日本 Kojo Technology 廠方最新推出嘅金色地盒 Crystal E-G 個樣咧同上一代差唔多一樣，但係價錢咧貴咗成倍喎。究竟除咗隻色唔同咗之外，入邊嘅設計、用料同埋出嚟嘅聲音表現又會係點呢？仲有我見今集難得講地盒啦，我會同大家分享埋玩地盒，無論係咩牌子、咩價位，所遇到嘅困難同埋可以玩嘅唔同方法。咁啊，對地盒呢個咁惹火嘅音響附件有少少興趣嘅朋友呢，千祈唔好錯過今集啦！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SAN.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都係近期市場其中一個焦點啦，就係嚟自日本 Kojo Technology 嘅 Crystal E-G 金地盒啦。如果大家覺得我哋拍嘅片都幾好睇呢，咁啊不妨俾埋個 like 同埋考慮下訂閱啦。Crystal E-G 個樣係同舊版一樣啊，顏色唔同，價錢唔同，聲效應該都唔同。咁入邊嘅技術又係咪唔同呢？即刻同大家講解下。開箱，其實個 packing 咧應該係同上代一樣嘅，說明書啦，跟住有條原廠嘅跟嚟嘅標準地線，1米嘅大叉去細叉，咁啊細叉接地盒嘅，咁大叉就俾你駁翻機後邊嗰啲螺絲位啦，又或者係俾你駁喇叭嘅。好，另外一條地線都係1米長，咁就係 RCA 去細叉，咁細叉咧就係駁地盒 ，RCA 咧就係駁翻系統裏邊嘅 signal ground 噶啦。好啊，金地盒啊，玫瑰金嚟嘅，比較失圖少少。當然即係你擺喺屋企嘅系統度啫，唔係叫你孭出街。咁至於個地盒咧就非常之簡單啦。我開埋嗰個先，搞掂一對金地盒。咁玩多一隻地盒有咩玩法咧？一般嚟講兩種方法。第一就係串住佢，即係一隻搭一隻。咁咧一邊係駁器材，另一邊咧就穿多一隻。咁理論上咧穿多一隻個效能就會提升噶啦。其實唔係淨係呢個地盒啊，坊間好多地盒都係咁嘅。越多處理面積咧，咁佢嘅效能就會越高。一隻你聽到有分別，好明顯喎，有分別喎，有改善喎。咁你先考慮加多一隻。咁如果你加多一隻都覺得得嘅話咧，咁我就個人就唔會建議你話3、4、5、6隻咁加落去，因為一般嚟講2隻已經好夠噶啦。你再加落去咧，應該就係每一隻加咗上去對聲音嘅幫助係會有嘅，但係唔會係好多。咁另外一種多地盒嘅玩法咧，就係擺喇叭啦，因為喇叭係2隻噶嘛，一般啊立體聲2隻啦，更加之唔可以 short 埋佢啦，所以咧就一定要左一隻右一隻，好似而家咁樣。亦都係今次我會實試嘅方法，就用你嘅地盒駁你嘅地線，你嘅地線就駁落去你喇叭嘅庫嗰度，咁就好簡單噶啦，亦都唔需要波唔需要成噶啦，一駁就有噶啦。嗱，呢一隻 Crystal E-G 咧，一隻金地盒其實係仲貴過打孖買嘅舊版地盒少少，所以外觀睇落咧，除咗顏色唔同之外，好似冇乜分別咁，但係實際上佢入邊係俾多咗好多嘢你嘅。簡單啲嚟講咧，一個 Crystal E-G 金地盒其實就係等於一個限量版 Crystal E J-Tune 進階地盒，再加6支 Crystal EP 地插嘅所有效能加埋一齊。呢個效能嘅提升唔係淨係得個講字嘅，係真係有數得計啊！咁拆開個地盒同大家睇睇入邊啦，大家睇到地盒嘅下層呢，基本上就係同上一代嘅地盒一樣，都係用唔同嘅金屬板嚟到排列結構嘅。total 咧係有8層金屬啊，排列嘅方法呢，就係不鏽鋼、黃銅、銅、黃銅、銅、黃銅、銅、黃銅。望落去都係幾塊金屬板啫，但係其實同上一代最唔同嘅地方就係呢幾塊金屬板都係用咗 J-Tune 技術喺金屬板嘅表面極度均勻咁樣作出噴砂嘅處理。咁令到所有金屬板由原來好光滑，就變咗做好似海綿狀咁樣嘅狀態，從而就令到金屬板每一塊接觸空氣嘅面積得到大幅度嘅提升。原版 Crystal E 入邊嘅金屬板 total 嘅總面積咧就係1000平方厘米，咁而今代金屬板嘅總面積咧就係1600平方厘米，比起上一代多咗足足 60% 啊！好啦，跟住就睇睇地盒嘅上層，上層就係裝咗6粒廠方特製嘅鋁質電解電容啊！呢啲電容其實即係 Crystal EP 地插入邊嘅嗰粒電容啊，
呢粒電容入邊呢係用好似絲帶形狀嘅鋁箔嚟到去做嘅，表面又係做咗海綿狀處理啊，令到佢嘅接觸面面積喺咁細嘅地方都可以做到幾大啊！係每一粒電容係有11000平方厘米嘅面積。咁而家係有6粒一齊發功，即係話淨係上面嘅電容都有66000平方厘米嘅面積，再加埋嗰8塊金屬板1600平方厘米嘅面積。我就咁計數計出嚟咧，就係67600平方厘米啦。不過廠方咧就話大概咧係68000平方厘米嘅面積啦，就真係正係原版 Crystal E 地盒嘅68倍啦。亦都係廠方推出地盒類產品歷來最大處理面積嘅單一產品。另外一個改動咧就喺螺絲度啊。首先安裝地盒嘅4粒螺絲，廠方話經過反覆比較咧，喺個螺絲度鑽個窿係有助聲音嘅表現啊。咁啊，廠方就話咁樣做咧，個地盒可以疏氣啊。另外接駁地線嘅 M4 瓦咧，亦都係用咗不鏽鋼鍍金處理嘅螺絲。好老實 ，Kojo 嘅產品連粒螺絲都好講究，大家喺個微距鏡嗰度就見到啦。我都試過唔少咧好天價嘅音響產品啊，喺器材上面嗰啲螺絲又歪嚟歪斜，有啲係生晒鏽，真係連粒螺絲都慳嘅。係呢啲唔講啦，快速睇埋個 spec 啦，前後2粒螺絲咧 M4 瓦，尺寸咧就如圖所示，重量咧都唔輕，830 gram 一個。首先咧要同大家講講呢啲咁嘅音響用嘅地盒咧，就唔可以代替你系統裏邊嘅 Power Ground 同埋 Signal Ground 嘅。你個系統都必須要正確安全咁樣接地咧，先至可以正常安全咁樣運作啊！呢一個產品咧唔係安全裝置，亦都唔可以消除你系統。如果你有 ground loop 嘅問題出現咧，佢都唔可以解決嘅。佢係一個調聲裝置嚟㗎，主要係 tune 你個聲。喺地線裏邊咧有好多干擾啊，咁雜訊唔會影響到你正常播放，唔會嘅。但係佢會令到你個系統嘅聲音比較粗糙啲、緊張啲。地盒咧就主要係針對呢一啲干擾去做一個處理，令到你個系統咧聽起上嚟好聽啲啊。所以係 tune 聲裝置嚟㗎。Kojo 嘅地盒咧就而家你見到就係喺 B&W 嘅 805D4 Signature 嘅下邊啦，每邊一隻我就用翻佢原廠一條地線，就駁翻落去喇叭嘅負極嗰度。咁啊同樣啦，由於呢一個地盒其實咧分別就係有，但係就唔會話錄音可以聽到出嚟嘅，咁所以我就唔傾向錄音做 A/B 比啦。咁其他器材方面咧，就喇叭就係 B&W 啦，咁擴音機咧就係日本 Sonote A3 合併式擴音機，我呢個貴嘢嚟㗎啦。咁跟住解碼串流機咧就係美國 MSB Technology， 即係而家右手邊嗰部啊 Discrete Stack。咁 One Core 咧就係 Silent Angel 嘅 Ran 7 V2， 咁就係成套組合㗎啦。OK， 好，咁我哋錄下音啦。My old friend, I've come to talk with people talking without speaking. People. Dogs sing, what a wonderful world.
啦，咁講一個聲啦。咁其實 Kojo Technology Crystal EG 呢個地盒嘅表現呢，係同大部分音響用嘅地盒個表現其實都相近嘅。即係最大嘅分別就係令到聲音嘅背景更加之靜，同埋更加之即係所謂嘅漆黑一片啊，係做到有感提升聲場嘅深度同埋闊度嘅。同一時間呢個地盒係可以令到聲音入邊無噪感呢係進一步減少，成個聲音表現層次更加分明嘅。無論你係聽流行曲定係管弦樂，定係聽緊爵士，聽乜都好啦，呢個提升係相當一致嘅。另外有樣嘢想特別提一提，就係今次金地盒呢個貴嘅版本呢，同大小差唔多 size 嘅舊版地盒，提升聲音嗰個力度係明顯大幅增強。好老實，有人玩 Hi-Fi 中意啲嘢大大件，有人就中意細細件。咁呢個金地盒可以做到咁細都有咁大嘅效能呢？呢個係好係壞呢，就因人而異啊。另外用 Kojo 嘅地盒，無論係舊版、地插定係新版，都係可以令到聲音嘅結像更加結實嘅。咁但係呢個金地盒唔係淨係加強舊版地盒嘅效能咁簡單，佢嘅聲底亦都係比較重音樂性，係幼細啲同埋圓潤啲，係有少少音色嘅調節。所以遇着一啲新世代所謂太過 Hi-Fi 聲嘅系統呢， Crystal EG 金地盒係可以令到聲音更加自然，而同一時間佢係絕對唔會影響到器材本身應有嘅密度同埋分析力。嗱，起碼我接一個或者兩個唔會啦，你接4-5個可能會啊。音響附件本身呢已經係一樣可有可無嘅嘢嚟㗎啦，即係你喺一個系統裏邊呢，冇地盒係一樣可以正常開到聲嘅，所以真係難啲去講佢嘅所謂不足啊。不如我就喺呢個位度咧講下深入玩地盒所遇到嘅難處啦。嗱，價錢貴咗平咗嗰啲我就唔計啦，因為其實幾皮嘢買隻地盒翻嚟都大有人在啊。百貨百客有平有貴，大家揀自己啱嘅就得噶啦。但係玩地盒最大嘅難處咧，係因為佢係一個被動式設計嘅產品，而且可以接駁喺好多唔同嘅地方，即係例如你可以駁喺前級啊、數碼訊源啊、擴音機啊、喇叭啊、拖板啊、電掣總龍啊等等啦。佢嘅表現呢，亦都會因為接唔同嘅地方而有所分別嘅。無論係幾百蚊圖仔啊，去到幾皮嘢嗰啲 high end 產品呢，都會有人話用咗好大幫助，同埋用咗冇乜幫助嘅。有人覺得過癮，但係呢個不確定性呢，亦都可能會令你覺得好煩都未定啊。咁另外，正話都講咗啦，地盒係被動式產品，佢嘅表現呢，無論係效能定係聲底演繹上，係特別受到地線嘅物料同埋品質所影響嘅。咁啊，廠方當然就有提供升級地線俾用家啦。我亦都建議想簡單啲嘅用家係可以直接玩原廠線或者原廠嘅升級地線。大坊間亦都有唔少玩家自己 DIY 地線出嚟嘅表現都可以差天共地嘅。所以玩得地盒嘅好老實，你要預咗玩埋地線嘅 budget。嗱，我今次試機就用原裝嘢算啦，但係我自己玩地盒呢，我一定搞個地線嘅。好啦，但係無論點都好啦，當地盒發揮到佢應有嘅效能，好似今次實試嘅主角Crystal EG 金地盒咁，如果係啱用嘅話呢，都幾可以肯定你駁咗之後，你都唔會甩翻佢出嚟噶啦。好啦，實試分享就嚟到呢度啦。有興趣嘅朋友呢，地盒呢啲嘢一定要自己去聽一聽嘅。咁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呢，睇下賣幾錢同埋邊度有得試聽啦。應該都好多地方有得試、有得聽、有得買嘅。好啦，咁今日同大家實試日本 Kojo Technology 最新推出嘅金地盒 Crystal EG。咁介紹嚟到呢度啦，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咁如果你玩地盒嘅話，你中意一部機一個地盒，定係一個大地盒玩晒呢？咁不妨留言同大家分享下你嘅睇法啦。好啦，下次再同大家介紹下唔同類型嘅音響附件啊，下次再見係咁，拜拜。